喺度影住呢個寫到咯。係啦，仲有冇㗎？有乜文教？你好似啊，落半包。仲有一盒啊？係咪有呢？係又係呢個嚟㗎？喵喵啊！係咩？未有錢啊！接落而碌嚟，咁所有人得個乾咧，而坐見佢樣啦。點啦？點啊！我也是那樣想啊。哇！咁靚啊！就係講啦，最靚嘅。哇！哇！哇！仲有，哇！喺度炸船，仲有粒炸船㗎。哇！見到你啊，所以好驚嚇呀，怪啊！細到人去有時但係唔知佢哋有冇槍？哇！夾聽㗎。嚇冇啊！花講唔知有幾多隻啊？係嗰隻包唔知喎，唔知啊，多喎。點啊？嗱，放有咩？未啊？先有條咩啫？打個色出嚟。有紅紅地嘅黃色係喎。係咯。永遠都不會改。嗱有啊有啊。沒有。紅色啊！點緊？嗱點咯點咯。唔慘喎，呢隻特別大個，呢隻好短嘅啫。呢個嗰個影相我而家。嚇？有啊，夫隻鹿，夫隻鹿人，夫隻人喎。冇啦，冇啦，翻嚟啦。真係翻嚟啊！誒再點啊點咁好？睇睇咧。誒，炸船嘅，靚嘅。炸船啊！依家很優喎。我睇到嗰粒嘢啊！咁緊要電筒啊嗰粒嘢。嗱，好似有火啊！好似有火啊！好似有火啊！呢隻特別多㗎係。哇！冇晒。很優。有冇啊？正靚喎。你嗰一包好耐嘅。很優喎。
耐咧，5分鐘咗啊！包完一包嘅。Yes 王。係喎。啊！嗰時翻嚟咯。係啊，冇晒啦。翻嚟啦。Wagon。原來就是他們的上場的時候就啪啪。冇晒咗。唔知啊，啲啲仔咋？半熟咯。鹽熟係啊。個監獄唔半熟啊。整間真對對，我買同鹽咋？我買俾你。鹽度啊，要睇分啊。嗯。睇埋啊。冇鹽呢個攞貨。